呢個嘅加拿大嘅生意上面啦，個稅有冇咩嘢特別？嗱，我哋每個人咧賣一個生意，即係小型生意嘅話咧，其實就會有個 lifetime calculation exemption 嘅。咁咧之前自由黨佢講到話提高到1.25個 million 啦，咁呢個 budget 咧係仍然維持住1.25嘅。咁但係同一時間咧之前個政府就會話提高，即係建議去提高呢個資本增值，由一半需要打稅到2/3需要打稅啦。咁呢一個動作咧，其實令到喺一個投資界裏邊有個反彈啦，尤其是係啲初創投資啊，專係投資去啲高科技啊、創投啊，或者係啲醫療研究嘅嗰啲嘅 angel investor 啦，我哋叫，咁就會有個 concern 啦，就會話完全係打擊咗佢哋去投資呢樣嘢啦。咁於是咧，咁喺同一時間咧，佢哋出咗一個新嘢，叫做 Canada Entrepreneurs Incentive， 就係話如果當呢啲嘅風險投資者或者叫 angel investor， 第日佢賣股票嘅時候，賣呢啲嘅股票嘅時候咧，佢有額外呢個 incentive 咧，去抵消翻佢哋提高咗嘅資本增值嘅。咁但係因為阿 Carney 就話取消咗呢一個增值啦，呢個多出嚟嗰部分嘅增值啦，隨之而嚟就係呢一個 incentive 亦都取消啦。咁就簡單咗我哋嗰個稅制啦。